全部都係餸嗯，喺度餵，間寵物醫院，即係你呢啲嘢啊。佢知呢個姐姐係餵佢哋食嘢嘅，就黐住阿姐姐。終於查到啦，大家都睇見啦，最平嘅房間係呢個價錢。你估下幾錢？1800最平。今晚，如果你係廣州人嘅話，就必須要嚟睇下呢個故鄉水。隔離仲有個聖誕樹添，佈置得好靚嘅喎，個飯都唔錯啊。都夠熱啦。因為個天氣太凍咯，幫手啊再叮一叮。係，好熱。係咯。而家係中午11點半，咁又嚟到食午餐嘅好時候啦。今日中午咧，一於試下呢間廣九餐室。啱啱開張嘅時候咧，好多人排隊嘅。咁依家就梗係少啲嘅啦嚇。你入到去再講。哦，新裝修咧都坐得幾舒服喎，跟住有海鮮食嘅咯。後生嘅，但係都不乏長者。咁啊食港式茶餐廳，因為佢數碼點餐咁啊，所以冇辦法同大家睇食啲咩啦。我就叫咗個叉蛋飯啊，同埋咧佢哋啲飲品咧係好勁㗎。睇唔到啊？呢個啊嚇，呢個咧要血糖低患者飲呢個好咯。又或者呢個啦，血糖低飲咗之後咧，應該對身體係好好。我都係唔敢飲嘅，因為我血糖唔低啊嘛。哇！另外都幾乾淨企理嘅，啲筷子啊全部擺住，咁但係佢冇俾紙巾咯，呢個係我自己帶嚟嘅，一個碗筷咁啦。但係有樣嘢我不是太喜歡嘅，係我嘅問題，唔係人哋嘅問題，就係佢哋啲音樂聲咧太勁啦，咁啊入唔到咪嘅，所以要一路講嘢咯。個裝修都幾企理幾乾淨嘅，新啊嘛，上邊仲寫住有咩招牌菜添喎，我一個人啊冇理由食呢啲嘅。下次同我老婆嚟試下嚇，遮竹腸啊、遮雞啊、炒花甲啊，各種都有。椒鹽九肚魚啊咁咯，或者大排檔啦，後生啲嘅。哇！呢個勁啊！呢個叫做三眼仔叉燒飯，唔係叫叉蛋飯。3隻蛋，哇！夠晒補啊！咁下邊就係叉燒，叉燒都算半肥瘦，但係唔算一層一層嗰種咯。但其實我係好中意食呢種嘅，再弄翻多少少咁嘅原味啦，同埋下邊有汁嘅喎。哇！我好中意呢種叉蛋飯，好中意嘅。以前我大學嘅時候咧，我最中意大學門口有一間叉蛋飯，就係做到差唔多係咁嘅啦。嗰啲叉燒咧仲要冇呢啲咁靚添咯。再換個角度睇一件叉燒，佢肯定唔係全瘦嗰種好乾好柴嘅感覺啦。Very good， 同埋啲飯咧又唔係話好濕嗰種，呢個好滿意。大家價錢唔平㗎嚇，價錢係39蚊，試過一嚿，好滿意，非常非常滿意。同喺我經常講喺大學食到嗰個差唔多。哇！繼續食啦，好滿意。不過咧小問題，嗰杯奶茶咧仲未到，唔知點解。個飯就快啊，個飯真快嘅喎。咁同埋咧，餐廳其實已經開始越嚟越多人啦，好多長者嚟喎，你真係估唔到啊！反而咧後生仲唔多。終於個奶茶到咗啦，咁啊唔跟糖嘅，先試下唔跟糖嘅先。不過好似好熱下喎，好彩今日天氣夠凍，非常好，抵等嚇。落糖咧都係半包。另外有件事情咧就好港式嘅，嗱呢個就唔關事嘅，呢個唔係嘅，呢個就學咗一半嘅，就係呢個啦。成陣香港味出晒嚟啊！我諗香港觀眾應該明我意思嘅。不過好啲嘢唔係紙嘅咯，我食飽飽，味道係唔錯。不過叉燒仲可以再好啲。另外有件事情係要等位喎，要等位啊，係啊。而且係真等位嘅，唔係裝假狗嗰種嘅。另外咧，裏邊啊諗唔到啊，
長者咧仲多過後生嘅。豉油廠我隔離咧有幾台都係啊，有叔叔阿姨咁坐喺我隔離食嘅，唔係淨係後生喎，幾過癮呢個。同埋佢哋有呢啲啦，有煲啊，有煲仔菜嘅，即係嗰啲雞煲啊、牛雜煲，可能夜晚會多啲後生咯。廣九餐室，同埋佢哋好似有好多新嘅餐單都會出嚟。又嚟到傍晚啦，咁而家咧就係差唔多5點鐘啦。咁咧，我哋去沙面島行下啦。雖然我哋都唔係話拍啲實時嘅畫像俾大家睇，播放嘅時候應該都差唔多到元旦㗎啦。都去趁下熱鬧啦嚇。咁啊，正如今日中午直播嘅時候所講咧，如果講到最有氣氛，應該就係沙面島嘅東山口都好熱鬧係嘛？天河唔係嗰啲係吃喝玩樂啫嘛，我淨係講嗰啲教堂應該係沙面島氣氛係比較濃厚嘅。咁至於呢度咧就唔係啊，呢度623路賣藥材嘅清平市場，咁都好多人嘅，大家有機會翻嚟呢度買下啦，行下都好啊嚇。睇下啲價錢啊，咁但係一定要識啊，我哋又唔識嘅。係，我哋唔識嘅，買下啲陳皮咁啊，青柑啦，煲湯嗰啲，煲湯料，即係成盒乜鬼都有。千祈唔好以為太平就係、有假貨，唔係啊，係真係好平嘅呢度。呢度唔平都冇乜邊度平嘅啦，仲平過原產地有之。正所謂出處就不如聚處啊嘛。一樣係會有年輕人過嚟，同埋男朋友仔咁啊過去影下相啦。後生幾好嚇。計劃喺領展上邊嗰個天橋過去咯，即係咧嗰度啊，鏡頭正前方到623路都修路中，成個荔灣區都在修路，都又拆咗喎，變成一笪空地啊，封住嘅。之前都好似做緊工程㗎啦，不過唔重要啊，呢度係好熱鬧嘅。面前呢條路就係大同路啊，好旺啊！另外咧，上次我哋去火車博物館，其實就係呢幾棟樓啊。大概呢一紮啦嚇，就係呢一堆樓嘅後邊就係火車博物館。上次我記得有位觀眾咧話佢以前係喺呢度附近住㗎，喺1中後邊住啊。佢又有睇嗰集影片喎，多寶路。佢話好好睇啊咁，諗唔到而家變成咁咯。大家有機會翻嚟睇下，最近地鐵站如意坊或黃沙站，係嗰度冇乜點變化嚇。江邊嗰度變晒都拆晒，嗰度梗係拆晒啦。咁靚地方，講就睇到啦。呢個鐵路博物館，咁啊，我哋咧就大概喺呢個位置啦，大概呢個位置啦。咁啊，過去好方便啊，如意坊站更近。咁啊，呢個位置咁啊，過嚟我哋行沙面島，過呢條呢個天橋呢度。呢度嗰啲走鬼檔冇晒嘅。平時係好多㗎。先頭咧，我喺黃沙地鐵站出嚟嘅時候，見到就好多喺嗰邊。我唔知係咪走咗去嗰邊啦。咁啊喺呢度咧就可以上去沙面島㗎啦。面就係黃沙水產市場咯。入到嚟就好悠閒嘅，就唔係話好緊張啊。好多人嗰種嘅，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啦。咁啊〜呢度餐廳就並不多，但係都係比較高端。譬如話白天鵝賓館啦，嗰排咧有觀眾問啊，如果翻到嚟廣州，有邊啲餐廳係必去嘅咧？其實白天鵝係其中一個嚟嘅。喺幾大好出名嘅5星級酒店嗰個情懷裏邊咧，白天鵝係保存得。即係做得係最好。白天鵝賓館喺邊？咪就喺沙面島咯。有機會就翻嚟呢度飲茶，有幾個選項嘅。第一個咧就係飲茶，但係咧就要早啲去攞位。第二個選項咧就係佢嘅自助西餐都係唔錯。不過考慮到各位觀眾
咁遠翻到嚟冇理由食自助西餐㗎，有機會試下。包括其他一啲5星級大酒店名我就唔開啦，我睇嗰啲社交媒體講，佢話哇做得都差啲喎咁咯。即係揾啲實習生去猜蝦餃啊咁嗰啲咧。但白天鵝就唔係，佢哋對食物嘅要求出品都好高。嚟睇咩咧？就係睇呢啲建築物，同埋呢度有好多貓咪嘅。對面又有一隻啊，真係睇到啊！你先至有隻黑色嘅喺度食緊晚飯咯，仲有個貓咪仔喺度爬緊樹啊，3隻喎，足足有，好醒目咁嘅樣喎。有一隻黃色嘅匿埋咗啦，貓咪識爬樹㗎噃，哇好多啊，全部喺屋企走出嚟嘅。我呢隻毛色靚啊，哇！一講咧就出嚟啦，嗱，好醒目嘅。哇！全部走晒出嚟啦。上邊嗰隻咧，仲喺度怕死喎，呢隻反而。後邊仲有一隻。哇！呢度又有一隻，呢隻毛色最靚嘅。哇！上次我哋去中山惠靜嗰啲貓糧打交。全部都喺間屋度走出嚟嘅。呢度有幾多隻貓？10隻、8隻有啊。冇啦，賣晒。下次再買啦。引咗一堆貓過嚟啦。嗰隻咧毛色就最靚嘅呢隻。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後邊仲有隻細嘅添。10隻貓都有。一攞啲貓糧出嚟就引晒啲貓咪出嚟，你睇佢冇貓條。係啊，可惜冇貓條。貓條仲中意食啊！啊，呢啲卜卜脆，有啲未必中意食呢種貓糧嘅。上網佢一買有好多嘅，放喺個書包度。唔俾摸嘅。俾我摸下嚟。呢啲有人養嘅。係有人養嘅。不過好多人餵嘅都。呢隻最怕死。喺越秀公園嗰度，全部都係貓。哇！越秀公園全部都係。打人添啊！呢隻。食晒。哦。食晒咯。會咧？一陣就食晒。細嘅後邊唔敢過嚟。買人哋有屋企養嘅，係呢啲叫做零食啫。呢個好惡嘅。攞啲食出去餵下啲貓。呢隻最惡。貓，係餵人哋嗰啲貓。佢仲以為有啊！哎呀，你睇下，啲咁多嚟啫嘛。好啦，呢度有啲人餵啊，食呢啲。有人餵貓咪啊！哦，呢個仲帶埋個碗嚟添。咦？哦，寵物醫院嚟嘅，好似係。寵物醫院嚟？係嘅。寵物醫院就係會有時候餵下貓咪，幾好。但有啲唔識㗎喎。越秀公園嗰度就全部都係樹棚，喺度餵。間寵物醫院，即係你呢啲嘢。嗱，佢知呢個姐姐係餵佢哋食嘢嘅，就黐住阿姐姐。有一個。如果要睇中醫咧，可以選擇呢度，做咗好多年㗎啦。咁啊，中醫啊講調理啦嚇，呢度中醫館咪有寫晒有邊啲醫師㗎咯。咧有廣州最大嘅醫藥公司㗎，咁喺對面咧亦都有中醫院啊，廣州中醫院啊，咁所以咧其實幾有保證。呢個係咖啡店嚟嘅，三面倒係與眾不同㗎，有蘋果茶26蚊，第二杯9蚊9，同埋呢個又抱住隻貓。飲杯咖啡咁啊！跟住影相咁咯。同隻貓咪玩完之後，
就會好放鬆你嘅心情。唔係啊，有科學根據。先頭嗰隻貓幾惡㗎？即係特別係即係如果嗰啲貓嗰啲鼓聲啊，咕聲，即係佢係人哋有科學根據研究過，係對抑鬱症對心理健康係有好處。令到你好放鬆嘅。好，入嚟呢度行下，咁我哋又唔係話要去祈禱啊各種啦，我哋唔係信教嘅，我哋去前面教堂睇下，應該都幾熱鬧嘅嗱。大家有留意到咧，其實今日係聖誕節嘅正日25號嚟嘅，咁但係咧影片可能要元旦之前先放嘅嚇。係啊，囉嗦氹氣都係咁講啊，每一次都要講下究竟沙面島係咩地方。其實最初咧就係晚清嘅時候啊，咁啊鴉片戰爭又打輸咗啦，咁啊要清政府啊要割地賠款啊，諸如此類啊，咁啊冇錢賠，咁點辦咧？就將嗰啲稅收作為抵押咁啊去賠款啦嚇。咁咧當時啊英國同埋法國咧要落收翻啲賠款，咁點辦咧？咁就唔係話運啲嘢走嘅，咁佢哋都係用貨幣形式嚟表現嘅。咁啊喺呢度啊就將佢哋啲嘅貨幣，佢將佢哋稅收寄翻去佢哋老家咁嘅。咁啊所以咧就會出面沙面島。沙面島咧嚴格嚟講咧就係英國同埋法國嘅租界咧，亦都會有當時比較中國比較新出現嘅，譬如叫銀行啦，以前叫銀號嘅啫嘛，叫銀行啦，又或者有教堂啦，有好多樹木嘅，當然亦都會有好多貓咪啊。呢度係好有異國風情嘅，對於廣州呢一座城市。面前呢個就係基督教沙面堂，好多人喺度影相咯。一樣係有外國人咧，咁喺廣州工作生活咧，佢哋都係會過嚟呢邊啊。呢個應該係南亞人士啦吧，我相信。平時咧就會開放嘅，咁但係今日咧就要俾翻佢哋教友入去過節啊。咪就等於你試諗一下，如果你阿媽喺度燒緊衣紙嘅時候咧，你都唔希望有人嚟打攪你阿媽燒衣紙，大概就係咁上下意思嘅嚇。雖然咁樣比較唔係好正確。咁佢哋喺裏邊有活動嘅如果係認識嘅係教友嘅咁咪入去咯。係啊，我哋點樣啊？我哋邊個邊個叫我嚟啊？咁大概係咁嘅意思嘅。呢邊先至係正門，咁以前我哋都入過去㗎啦，裏邊都係比較莊嚴好值得入去參觀一次嘅。另外有好多喺美國觀眾應該都好熟悉呢個位置啦啩，呢個應該就係以前美國領事館，應該冇記錯就係呢個位置。嗰啲聖誕結婚嘅其中一張相咧，嗰啲叫咩聖誕草啊？進一撳就開門。仲有一件事情咧，就係隔離就白天鵝賓館，其實係可能會係除咗天河嗰幾間之外咧，廣州都算係比較貴嘅5星級酒店啦吧？究竟咩價錢嘅聖誕節？又同大家睇下今晚住咗幾耐，終於查到啦！大家都睇見啦，最平嘅房間係呢個價錢，你估下幾錢？1800最平，今晚。咁其實應該農曆新年會更貴，又或者睇煙花嗰幾日會更貴。逢節日都貴。逢節日都貴㗎啦。唔定會有啲外國人咧，趁住今日梗係聖誕大餐㗎啦，正常㗎嚇。呢個價錢合理，因為市場價啊嘛。因為有好多咧放假有成10日8日假期，
係啊係啊，或者澳門咁樣，我都有觀眾今日翻咗嚟廣州去一德路大採購啦，掃貨大掃貨，因為澳門多假期啊嘛，香港又係，就算唔住白天鵝咧，都可以睇下啲古舊建築嘅，譬如話面前呢啲咁啦。呢個係茶葉博物館，不過其實裏邊係賣茶葉嘅咯。三面島啊，呢度會塞車，就係呢個位。有早餐2000，咁啊抵喎2000啊反而。哦，係啊，咁同埋睇放煙花貴，一票難求，一房難求。今日都仲喺度，仲 book 得到房間，到放煙花就 book 唔到嘅。5900啊！哇！成個套間咁喎嚇，行政套房啊，一張床2個人住90平方米，咪就係呢度咯。係啊，入去食嘢定係點啊？我哋行下啫。翻得嚟廣州咁貴機票，點解唔住咧？係咪先？啱啊！我覺得呢個態度係好嘅。即係如果係幾千蚊機票翻到嚟嘅，都唔爭嗰1000幾百啦嚇。就算係你去住華廈嗰啲啊，都要500-600㗎啦。今晚個氣氛唔同啊嘛，睇下故鄉水，住都好啊，可以上去平台嗰度影下相咯。睇下如果你係廣州人嘅話，就必須要嚟睇下呢個故鄉水。隔離仲有個聖誕樹添，佈置得好靚嘅喎。咁啊睇得興致起啦，又可以去食個自助晚餐咧。咁樣行嘅。係。我記得我細個有張相都企喺呢個位置。係嘛？幾細個先？10歲8歲。咁啊差唔多。而家就佈置晒嗰啲雪人喺上邊，而家圍住咗添喎，之前冇圍住嘅。影翻張靚相啦，梗係。哇！哦，上邊嗰度咁貴都咁多人啊！我哋聽見叫號啊。我哋嘅風格就係聖誕節咧，就唔可以食西餐，就食中餐。去到農曆新年咧，如果要食咧，就食西餐咁樣好啊嘛。因為西餐又唔算多人，咩價錢咧？呢度啦，究竟幾錢咧？開估啦！自助晚餐598今晚。哇！仲要再加15% 嘅服務費，就喺裏邊。怪唔得裏邊冇乜人啦。用唔用到唔知啊。如果真係想食嘅話，咁啊可以上去平台度買券嘅。冇晚餐嘅，都係嗱有自助晚餐啊，468蚊啊。其實如果真要食咧，就可以揀呢個。至於要唔要加收咧，就不知道嘅。但係不可用日期係今日不可用嘅，上邊係好清晰咁寫住啦。好似越嚟越多人啦。就唔食㗎啦，即係冇特價。但係如果真要食咧，上美團買468，呢個係一個比較精明消費者嘅選擇啦。對面係啊，就係嗰個白鵝潭擁抱世界嗰個咯，就斷斷續續唔係話連貫嘅。咁但係呢個白鵝潭周邊有咩景點介紹咧？應該以白天鵝賓館呢度作為一結束啊。見唔見到對面廣州酒家？就係上次我哋去坐喺江邊飲茶嗰度海珠區嚇，嗰度就係海珠區嚟嘅。OK， 廣州酒家咁嗰棟樓咧仲整緊嘅，咪就係上次我哋飲茶隔離嗰度咯。第二就係呢個位啦，呢個位咧就係過去就係芳村嚇，咁啊而家整到好靚㗎啦，睇唔到日落㗎呢個位，呢個位睇唔到㗎。我鏡頭我身後邊呢度咧就係鐵路博物館咯，整個地方最靚咧就係白鵝潭。同埋上次咧我哋咪話嗰棟樓點解咁貴啊？嗱，你而家咁啊知道點解咁貴啦，賣緊2000幾萬就係咁解啦。佢係會望過嚟望到白天鵝嘅，即係堪比白天鵝嘅美景咯。咁啊值嘅，我覺得高層嗰啲，又或者你可以參加呢個珠江夜遊咯，啱好有條船經過。呢個應該係喺工人碼頭過嚟，
西堤碼頭過嚟。你睇下得唔得？喂，哦，呢個影相位好喎，係喎，真係喎車位，可以望晒成個珠江啊！喺呢度望過去咧，今日天氣係差啲啊嚇，應該呢度望過去係廣州塔咩塔嗰個咩？學董橋嚟啊！哦，學董橋，唔係呢個方向啊，搞錯，應該呢個方向啦，咁就嚇遮住咗，遮住咗。呢個叫出口轉內銷啊嘛，由太比亞迪翻到嚟廣州，你呢個奇瑞整到咁靚喎，哇！好多港車喎。故鄉水係好有意義啊！據說咧，即係我身邊好多台山人噶嘛，佢哋話咧喺廣州大台山人啊，佢哋話咧出去之前咧都喺呢度影翻張相，記住自己喺呢度長大嘅咁咯。即係你係飲咩水長大嘅？係啦，雖然佢哋係台山人，但係其實廣州大，因為我媽就係咁嘅咯。你喺邊度飲咩水？影翻張相咁啊，知道啊嗱，我哋喺呢度大嘅第日咧記住以後要翻嚟啊咁咯。所以呢度係一個地標嚟㗎。呢啲花。咪有機會啦，再翻嚟咪又喺度影張相咯，又睇翻以前嗰張相啊。當時我哋出去之前，你睇下就喺度影咗張啊。而家衣錦回歸還鄉啦，咁啊又嚟呢度影一張咯。係啊，我哋啱先 check 過啦，呢個自助晚餐咧閒日啊，中午價300蚊啫，揾日同個女嚟食下啦。好啊，我覺得應該要塞車添，真係。嗰度啦，仲有冇插飲？冇啦咩？嗰度？不過睇就睇完啦，咁啊我哋又要考慮我哋晚餐。去前邊嗰幾間睇下有冇西餐唔好，僑美食家食乳鴿嗰度嗰啲係嘛？睇咗再講咧。但係怕冇位。勝利賓館邊度港車？哦，係喎，嗰度有一部。因為香港人放假啊嘛，梗係開住架車周圍走啊，都幾大膽啊，揸到入嚟市區。住都幾步啊！車北上，好似食過嚟咁啫。天山啊，出去。波爆喎呢個，僑美食家。我之前咪食過一次咯，好同個女好細個嗰陣。呢啲男有位啊，門口度等緊位。僑美食家正前方係有個西餐廳嘅，或者前邊有個中菜用西餐嘅做法，好似係好唔好啊嗰啲？食麵算啊！食雲吞麵又得，雲吞麵好啊！節食中餐，農曆新年去食西餐。今日食西餐貴，人又多。仲可能要食一個套餐咁。前邊歐洲 feel 中國菜，有機會翻嚟試下。我睇見嗰啲菜咧，都覺得比較有新意，比較有創意嘅。即係嗰啲攞件牛扒喺度啫煲煮啊咁嗰啲咧。早餐又欠住先啦，佢一唔係翻去領展食大家樂咯嚇，咪西餐咯啊！你唔使乜啦，食雲吞麵今日嚇。記起嗰個三面都話行完啦，咁啊又去食雲吞麵。老婆咧就話：不如去食豬手麵啦咁。一講起豬手麵咧，我記得有間米芝蓮嘅咧。佢啲豬手麵咧就不怎麼好嘅嚇，咁叫咩名我梗係唔會開嘅啦。咁啊反而有另外一間咧個豬手麵又非常之好嘅，牛腩河粉又係好好，雲吞就見仁見智啦嚇，到時再算。咁啊我哋去嗰度叫咩路啊？松桂路，係啦冇錯嚇，食雲吞麵嘅。翻到嚟西關點使驚冇嘢食咧？前邊呢度就係藥材批發市場，最近呢度地鐵站黃沙站，一路往前行。先頭咧鏡頭後方就係文化公園站。咁喺呢條路過去咧就係珠璣路，一路行過去又可以去到上下九步行街嗰邊嘅咯。我哋都好似好耐未去過啦，星期五去行下啦。呢度又可以望翻過去沙面島啊，嗰度白天鵝賓館咯就係。唔到嗰邊咧就咁多遊客，呢邊咧就
就係一個批發市場嘅，好繁忙嘅交通嘅。夜其實而家咧啱啱過咗6點嘅啫，咁啊而家天黑得早。如果呢幾日咧廣州啊氣温啊回升啦嚇，朝頭早咧都有20攝氏度㗎，但係入夜就開始有凍翻㗎咯喎，大家要注意呢一樣嘢嚇。到呢度啊選擇晚餐，首先第一個就呢度行入去咯，就遊客感覺多啲。第二個咧就老婆就話去食雞飯啊，2餸飯。咁啊第三咧就係腸粉，嚇就係呢2間2選1啦。係啊，腸粉粥。睇下有冇位。就門口呢度。但係嗰個食飯好似冇乜位喎，食腸粉冇乜位喎。過咗去再講，過馬路再講。雞飯第一個係右邊呢個，第二個係左邊嗰個腸粉，大同腸粉。因為燒臘啊，腸粉。食燒臘好過啦。如果俾我揀嘅話，二選就話想一邊買個雞飯，一邊食腸粉咁啊，得唔得㗎？又好似得喎。我哋就街頭美食。首先咧喺隔離嗰個腸粉嗰度咧，就點咗咩腸粉？一個粥一個腸粉。一個粥一個腸粉咯。係，咁啊送緊過嚟㗎啦。呢度咧就斬料2餸飯。咁啊啱先咧問個老細可唔可以坐喺呢度食咧？其實得嘅，佢哋話一齊嘅冇所謂啦。呢個就係我個飯啦。嗰邊係拉緊腸粉同埋煮緊粥咯，生滾粥，25蚊雙拼飯。係咪抵過去茶餐廳食先？25蚊啊！其實我今日中午都係食差唔多嘅，咁啊個碟頭靚啲咯，有杯奶茶咯，使50幾嚇。喺呢度。哦，跟住呢個咧就鴛鴦腸粉，哇！我中意呢個腸粉多過個飯啊！呢度啊兩間。係我中意嘅腸粉做法嚟嘅，嗰啲葱擺晒喺度，同埋又夠薄。佢呢度係2間。同埋啲腸粉仲要係。哦，呢個係肉片嚟嘅，我都無傷大雅啦嚇。個粥嗰邊係收28蚊，呢度係收25蚊雙拼，就係咁啦。個飯都唔錯啊。都夠熱啊！因為個天氣太凍咯，幫手啊再叮一叮熱。係。好熱啊！係咯。呢個係燒雞翼，拼燒排骨。嗱，雙拼，先食呢個啦，㗎，還是佢啊凍嘅？呢個就係呢邊俾我夾過啊，我夾翻。哇！做咩？哦，救護車添，咪去先頭嗰個醫院咯。中醫院。好食個腸粉，好薄喎。好耐未食過咁好嘅腸粉，近期都好耐未食過靚腸粉。好薄嘅，係做好煙韌嗰種嘅，係薄嘅，似番禺係啦。番禺好多呢種，嗱呢度瘦肉粥呢度，我睇住。有呢個生滾嘅瘦肉粥，呢個等一等先喎。料啊，佢唔好俾佢黐底。係，有咩料嘅？皮蛋瘦肉咯。哦，皮蛋瘦肉粥，呢個要擺一擺先，呢個需要啲時間。哇，係。食咗腸粉先，好食啊！攞過嚟。腸粉就唔緊得嘅，呢個擺開啲先。哇！呢個好熱啱間先，最尾先食呢個。超級薄，有米香味嘅咯，就係。哇！係啊，10幾啊。好難得咧，用肉片咧都做得咁好。肉片佢係嗰啲我哋去萬興咧食煲仔飯咧嗰啲肉片嚟嘅，就唔係上次去嗰間咩啊？我唔記得啦，佢用嗰種肉片嘅啦，即係嗰啲冇乜點醃過嗰啲肉片啊。大同腸粉啊！大同路的大同腸粉就係呢個。朝頭早都好似好早開門。哇！加白菜雞的切是吧？啲豉油都調校得好好，唔係淨係得個鹹嘅，有好多唔同嘅味，有層次嘅嗰啲豉油。兩個人都。人啦，3個，就計埋個女，再叫多一盒斬料。
所以翻到嚟西關咧就唔愁冇好嘢食嘅，仲有2間喺嗰邊都唔去嘅，成日去唔好去。接落嚟到皮蛋瘦肉粥，好綿啲粥，第一，第二嗰啲皮蛋咧見得越少咧，個皮蛋熟粥越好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個老細係會將啲皮蛋整得比較碎，我係好擔心嗰啲好大嚿嗰啲皮蛋嘅，同埋啲肉片好靚，肉片好靚啊！唔係嗰啲醃到發晒醬嗰種肉片嚟，同埋仲有少少發菜添，真係估佢唔到，份量有啲多啊！我應該食唔晒，個肉好鮮味啊！飽飽幾好，呢2間店咧守望相助。喺腸粉鋪買咗嘢食，你又可以由右邊呢度坐；喺燒臘鋪買咗嘢食，可以腸粉鋪坐。而且咧，大家睇唔到嘅，先頭咧腸粉鋪老細咧，仲隔離呢度買咗份叉燒飯添。Very good 啦，同埋呢部港車停咗喺度都有一段時間啦喎，應該係港車吧？啊，唔係澳門牌，應該前邊係黑色嘅，你又冇事啊！我哋咧仲買咗一份翻去俾個女食添，25蚊抵食。咧其實我知道呢間係好食嘅出品，但係我好猶豫嘅就係唔知佢會唔會好暗啊？咁好明顯唔會啦。我之後唔想食就係怕佢好暗啊啲燈。哦。黑鬼掹掹咁，好明顯唔會啦。一嚟我睇見咁光猛，我已經冇問題，就喺呢度食。慳翻400蚊係一個人喎。係啊，自助餐可以下次等個女放假，咪同佢去300蚊中午個餐食咯。係啊，好易食啊冇問題，但係唔使一定要今日去食噶嘛。又要踎得街邊。係啦，就係我哋成日講嘅廣州人能屈能伸，既可以踎街邊食碟頭飯，又可以入去5星級大酒店。啲意思咧就係唔使靠入去5星級大酒店嚟食嚟充撐自己，覺得自己好有本事。即係試下。同樣又可以食呢啲咧，其實。嗰啲叫見識啫，其實呢啲先係飽肚，呢啲係生活嚟啊！落嚟我哋啊搭車翻屋企咯，坐地鐵喺呢度行下先啦，梗係。其實而家好早，而家7點鐘啫。先頭咧，我哋喺沙面島啊，見到好多遊客，睇個樣似係香港人。直情係啊！連違停都見到有香港車牌，平時好少嘅，因為佢哋唔知道得唔得噶嘛。而家知可以咁樣停。不過咧，大家如果真係揸車翻到嚟咧，都要小心，唔好咁停，因為隨時抄你牌都係要交罰款。呢度就係西城都會，就係以前李超人嘅物業，咁啊而家賣咗俾領展咯。咁啊都方便啊，都旺啊！睇下今日有冇好多遊客啊？呢度仲有廣之旅喎，可以喺度報名去南非玩，或者係會有好嘅珠寶店啦，就唔係嗰啲亂七八糟嗰啲咧，又會有好多洋人啦，有賣玩具㗎啦，又有配眼鏡㗎啦，體育用品㗎啦。會唔會係因為聖誕節所以旺咗咧？應該唔係嘅，呢個平時都好旺嘅一個商場。上邊有韓式料理啦，嗱排緊隊啦。之前咧都同大家講過啊，聖誕節咧對於我哋內地啊，即使係廣州都好啦，也就係一個俾你消費嘅日子嘅，又或者陪下身邊嘅愛人啊，咁啊出嚟行下嘅啫，就並唔係咩好似農曆新年咁盛大嘅節日嚟嘅。我對於洋人啊，梗係重要啦。佢哋可能會真係 book 咗個酒店啊，白天鵝賓館咁啊，同屋企人喺裏邊歡聚一下，因為始終冇辦法翻到佢嘅老家咁咯。咁啊，就正如好似我哋咧，如果真係喺外國嘅話，咁啊要過農曆新年點辦？梗係團聚最緊要㗎啦。咁啊出去之前咪又去故鄉水影張相咁咯，記住自己係嚟自呢度嘅。咁究竟我哋去馬來西亞之前使唔使去影張相？我哋去1個星期。成都炒鍋
後生我中意食呢啲，而且對面嘅譚仔米線都有嘅。呢層咧主要都係餐廳居多嘅，對面又有椰客。嗱，我哋咩咪去過好多商場嘅，去到一個新嘅城市都會去商場嘅。對比一下，係咪呢度似乎更為熱鬧咧？仲有牛肉火鍋店，好似先留嚟食譚仔米線啦，咁靚喎嚇，着到唔係，但係咁多人喎。雞扒港式咖喱都有分港式嘅咧。或者呢個啊，湖南菜啊，現炒牛肉喎，有深圳美食椰子雞，呢個有咁多人係比較意外嘅，又有啲玩具俾啲小朋友玩咁，會唔會好辣咧？排隊排到6張台喎，壽司唔多喎，日式料理平時好多人嘅喎。今日就人少啲啦。呢個酸菜魚啊，佢都有唔辣嘅餸。碟係其中一款得一嚿噶嘛，明唔明白？佢唔係全線6蚊啊嘛，係就要逼爆人啦。一件。係啊。我話6蚊一件啊壽司。係，不過佢哋啲出品係幾好嘅。呢個無用知。係呢啲一件嘅啫，一口壽司啊，一件啊，唔係一碟啊。不過6蚊都抵，而且食壽司你想試多啲唔同嘅款噶嘛。一堆牛肉14蚊。連呢個點心都好火爆喎，遊客最愛呢啲啊，本地人係少啲嘅。有時候我哋如果去到外地咧，想食點心咧，都會諗起佢。多唔多人啊？蔡娜可以啊，嚇。西餐廳全天都係食呢啲。啲好似冇。哇！超級多人，7點鐘咁多人嘅咧嚇，佢哋得唔得咧？哇！